呢度已經有一個 Jack Russell。Hello，你好。哇，呢個真係好靚啊！咁就某一天晚上，我哋就撞到一隻都係 Jack Russell。咁跟住然之後咧，佢就唔知點解阿陳皮妹咧就好似好中意嗰隻 Jack Russell。係佢自己揾嘅呢個老公。係啦，之後佢個主人咧就話：喂，不如俾佢哋結婚啦，咁中意咁樣。真係擺酒喎，好開心。我亦都完全 feel 到，即係喺間屋嘅每一個角落啦，好幸福啊！係咪好掛住啊？係嘅，佢啱啱早2日就係佢走咗第200日。其實呢200日咧，基本上我冇一日係唔掛住佢啦。我冇一日係唔會喊啦。佢話好多謝佢，仲記住我愛我啊！其實我哋生活嘅片段唔會消失嘅，叫佢最緊要唔好再責怪自己啦，要學習要走出嚟。咁佢就係我第一隻養嘅狗仔嚟嘅，即係其中一個遺憾就係冇同佢影一啲家庭照。咁嗰時係釋懷唔到咧，係我覺得自己即係做得唔好啊，做得少咗啊，所以令到佢失救。即係佢叫你唔使內疚嘅，就算係同你生活咗幾年都好啦，但係佢好開心嘅呢幾年，行蘇花佢都好掛心屋企，所以佢成日都會翻嚟就望下你哋啊。我都同佢講，媽媽好愛佢嘅，放低唔好咁擔心啦。即係你去遠啲玩，而家笑翻係咯。